曼谷最好食嘅木加他原來係開到凌晨5點鐘㗎。最緊要咧，呢間店係離我覺得曼谷最好玩嘅3間酒吧超近。咁我自己咧去完酒吧係一定要食宵夜嘅。呢度咧除咗木吉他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泰國嘅小食啊、生煙啊、生蠔啊等等好多選擇，所以好適合飲完酒嚟食宵夜㗎。咁因為呢度停車咧係超方便嘅，所以好多人咧揸車過嚟食㗎。呢度有種露營 feel， 身邊坐住好多本地泰國人喺度食，呢種氛圍真係好超啊！中間呢個汁正啊！平時街邊嗰啲生醃我好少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嘅生醃好好食。好新鮮啊！哇！泰國嘅青木瓜沙律永遠都係勁辣，中意食辣嘅人有口福啊！好大隻蝦啊！準備。